咁呢度就最 basic 咁講一講個 top down analysis 點樣做啦。咁最 basic 我哋會用到個 time frame 就係講緊最大差唔多就係 weekly 噶啦，就係關注緊得兩個 level 或者就係講緊 previous week high 啦，同埋 previous week low 啦。咁自己就搞翻去 weekly 個 time frame 啦。咁啊自己 mark 出嚟啦。上個星期或者就係講緊每個星期嘅星期一至到星期五嘅時間啦，咁就可以 mark 翻前一個星期做咗嘅嘢啦。咁譬如講緊呢度啊，呢度啊，咁呢度就自己標記翻啦，high 同埋 low 呢啲就 high 啦，low 啦，咁個 low 標記翻啦，咁之後就轉去講緊 daily 嘅 time frame 啦。咁呢個時候咧就可以留意下啦。當你做完 daily time frame 咧，就舉個例子啦，我哋就攞埋 daily 嘅 analysis 出嚟啦。咁就當呢個星期一完咗啦，星期一呢個係講緊準備 trade 就係星期二啦。咁呢個時候你可以分析下最 basic。咁你見到 previous week low 呢一個位，其實星期一咧係 sweep 咗個 low 之後，好強勁咁收咗喺一個上方啦，或者簡單嚟講就係 sweep 咗個 low，咁就有一個向上嘅 expansion 啦。講緊，跟住再可以呢個情況就可以睇埋咩咧？就可以睇埋 daily 嘅 candle 啦。就 daily 嘅 time frame 嘅 candle 做一個prediction 啦，就對另外第二日嘅 market 呢度就係講緊類似用緊一個 candle range theory 嘅嘢啦，咁就係 mark previous day high low 出嚟啦。咁呢度就係講緊個 PDH 啦，呢度就係個 PDL 啦，就講緊星期五嗰樣嘢。咁呢個時候你就見到啦，當價格 sweep 咗個 previous day low 之後，支 candle 係一個 engulfing 嘅形態啦，即係收高過前一日嘅開盤價啦。咁你就見到呢度會有一個 bullish 嘅現象啦，就我哋對星期二呢一日個睇法就係 bullish 啦。咁有咩情況下會係 bearish 咧？譬如就係講緊你個 sweep 嗰個位咧，就 sweep 高過前一日嘅 previous day high 啦。呢度就是但攞一個例子啦。就係呢度啦，譬如講緊呢度個 previous day high 啦，呢度就係 previous day low 啦。咁你見到當價格 sweep 過咗 previous day high，而跟住收咗喺下面，或者舉個好少少嘅例子，就係通常有 engulfing 噶嘛，所以就揾一個 engulfing 嘅例子出嚟啦。其實呢個要理應上呢一日星期一咧，係應該要做一個向下嘅，因為佢 sweep previous day high 啦，呢度啦。sweep 咗嗰陣係收得下面，即係收喺呢個開盤，收喺呢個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上一支嘅下方啦，上一支 candle close 嘅下方啦。所以其實理應呢個要係星期一係睇 bearish 嘅，但係唔緊要啦，因為最新嘅資訊同我哋講話，呢一日係收咗 bullish 啦，咁我哋就 expect 星期二就有個 bullish 啦。咁 daily 或者講緊就係 weekly analysis 完之後咧，就可以轉嘅啦，就可以轉去。講緊就低少少嘅時間框架啦，因為頭先我哋用咗weekly 啊同埋 daily 呢兩個啊嘛，所以呢個時候我哋要留意嘅咧就係轉去4 hour 啦或者1 hour 啦。咁呢度就可以 mark 翻兩樣嘢出嚟先，就係頭先嗰個 weekly 啦，跟住 daily 都可以 mark 埋嘅。咁呢個就係個 PDH 啦，呢個位就係。跟住呢個時候就可以轉一轉噶啦，個 PDH 咧係轉咗嚟星期一啊嘛，因為我哋 trade 緊星期二啊，咁呢個就係變咗個 weekly previous week high 啦，因為仲未 sweep 噶嘛，咁呢啲 sweep 咗嘅位咧，因為本身呢度係 previous day low 啊嘛，即係 previous week low 啊嘛，咁本身我哋呢啲 sweep 咗嘅位咧，我哋可以唔睇嘅，就唔留意噶啦。因為佢 sweep 咗一次咧，就唔會再翻去啦，或者佢翻去嘅原因都唔會係因為 price 會俾 liquidity 吸引啦。咁呢度就自己再 mark 埋啦，就係 previous day low 呢樣嘢啦。咁我哋就可以轉去4個 hour 嘅 time frame 度睇啦。咁留意啲咩咧？譬如就係揾下有冇啲 4 hour 嘅 liquidity 未俾人 sweep 啊，或者係有冇啲好重要嘅 fair value gap 之類嘅嘢啊，咁都可以自己留意下啦。譬如講緊其實4 hour 呢度咧，呢個 liquidity sweep 啊嘛，跟住呢支其實簡單啲係個 breaker block 嚟㗎呢度，或者呢度係個 order block 啦，呢一個位係個 order block 嚟嘅。咁呢個位穿過咗，呢個位有機會做一個 breaker block 啦，呢一個位。咁就去4 hour 睇一睇啦。咁呢支 candle 未 close，但係我哋 expect 呢度有個 fair value gap 啦，呢一個位。呢度 expect 有個 fair value gap 啦，呢度
咁再睇其實呢度咧都係一個講緊你當 daily 又好啊，呢啲未，總之呢啲未 sweep 嘅嘢咧都可以攞嚟睇一睇嘅，就係譬如呢一個位其實係一個 daily 嘅 high 啦，咁自己去 mark 翻啦，就係 daily 嘅 high 啦，跟住就落 four hour 啦，咁呢啲位就留意下啦，有冇啲 four hour 未 sweep 啦？咁其實大部分都已經 sweep 咗啦，就係譬如呢一個啊，呢一個就未 sweep 啊，咁就自己 mark 翻佢啦。就呢度有個 four hour 嘅 liquidity 啊。跟住呢度你見到其實係一個 previous week high 啦，咁我哋就唔緊要啦，唔理佢啦。跟住呢個時候咧就轉完啦，就 mark 晒啲 four hour 啦，咁就再去睇啦，去睇 one hour 嘅 time frame 啦。咁 one hour 通常就有多啲嘢啦，譬如你會見到，哦，其實呢度有個 one hour 嘅 low，one hour 嘅 liquidity 啦呢度，跟住仲有冇咧？其實就冇噶啦，因為通常一個講緊你由 top down 去慢慢去 down，即係慢慢下降嘅時間框架去 analysis 咧，你 mark 嘅嘢就會越嚟越少啦，或者就係因為佢大多數情況都會俾人 sweep 咗，譬如呢度都俾人 sweep 咗啦，本身有一個 one hour 嘅 low，咁你睇完之後咧就可以再轉去15分鐘啦，我哋講緊15分鐘嘅 time frame 去睇啦。咁呢個時候可以再較多陣啦，就譬如去到講緊我哋星期二嘅朝頭早啦，咁就俾佢慢慢 expand 下先啦。呢段時間就做一個類似盤前會睇嘢啦。我哋就去到差唔多9點嗰陣咧，就 stop 一 stop 啦，應該。係啦，咁呢一個位咧就係講緊個15 minute candle 就去到New York Open 啦。咁呢啲咧你見到 sweep 咗嘅 liquidity 或者已經俾人超過咗、俾人越過咗 liquidity 咧，咁就可以唔睇嘅呢啲位，我哋就唔留意噶啦。我本身呢度係個 daily high 啊，mark 錯咗喺呢度。咁呢度就做完一啲分析啦，咁仲留低下面有一個 previous day low 啦，同埋一個 one hour liquidity 啦。咁你正常去到9點半之前咧，仲要 analysis 埋，譬如講緊London high 啊，跟住講緊 London low 呢度 sweep 咗啦，唔 mark 啦，Asia high 都係啦，咁有個 Asia low 未俾人 sweep 啦。咁呢個位都係自己去 mark 翻啦，因為講緊你要 mark 低啲重要嘅 liquidity 啦。跟住本身就係講緊呢度有個其實有個 trendline liquidity 啦，講緊呢一個位，呢度有個 trendline liquidity 啦，或者其實呢度都有一個 trendline liquidity 啦。咁呢啲就係講緊自己可以去留意下啦，就會有冇機會做一個 sweep 完 trendline liquidity 就去一個 higher time frame 嘅 liquidity，譬如個 London high 之類嘅嘢啊。咁15分鐘都可以繼續 mark 嘅，就係譬如有啲15分鐘嘅 liquidity 呢度啦，咁有一個啦。咁就呢度其實都係一個 major 嘅，講緊主要嘅15分鐘 liquidity 都喺呢度啦。咁跟住就冇乜嘢要留意啦。譬如就係有啲 fair value gap 就自己 mark 翻出嚟啦。15分鐘啦，譬如呢度就係，跟住就要留意嘅應該都係差唔多呢度噶啦。因為其實呢啲你都可以自己畫開佢嘅，就係啲 trend line 咁樣畫埋上去咯。咁跟住就譬如再學低啲啦，就係去到真係5分鐘啦，咁就要留意嘅嘢就差唔多係咁多噶啦。譬如就講緊有冇一啲重要嘅嘢要留意咧，都有嘅。譬如就係講緊有啲5分鐘嘅呢啲都係 trendline liquidity 啊，咁你自己 mark 咗出嚟就可以噶啦。譬如都係呢啲位啦，咁你可以自己唔中意 trendline liquidity，咁你咪照轉咯，轉做 low resistance liquidity，咁自己就睇得清楚啲啊。即係對於你嚟講，即係你中意呢種模式，咁你就用呢一種模式咯。畫翻出嚟啦，就譬如當呢個就係啲 low resistance 嘅 liquidity 啦。咁我哋講緊琴日個 daily bias 係 bullish 噶嘛，因為daily 嚟講咧，其實佢係做咗啲乜嘢啊？前一日係做咗一個sweep low，跟住係收一個 engulfing 係向上嘅 engulfing candle 啊嘛。咁所以其實呢一日 daily bias 都係暫時做多嘅，要講嘅話啦。
跟住或者再睇咧有冇啲違反佢嘅嘢都有嘅。其實就係講緊因為London 咧，其實佢係類似一個 manipulate 咗之後 reverse 咗落去啦，但係你都唔係咁明顯啦，所以我哋都可以暫時睇做一個 neutral 嘅 bias 啦。如果講緊session 嘅 portfolio 呢度，但係你知 daily bias 做多啊嘛，所以其實我哋睇緊嘅機會都係做多啦。更何況佢係講緊 previous 即係 pre-market 呢度咧，係講緊你當係一個 consolidate 啦，所以我哋 expect 佢係一個比較 distribute 或者 expansion 嘅一個 range 啦。咁其實呢個位我哋就可以教佢1分鐘。等 execution 嘅啦，譬如呢度講緊15分鐘已經過啦，咁其實我哋可以留意到佢係慢慢咁拉緊上去啦，所以其實我哋都可以準備咧做一個你當 long 嘅 entry 啦，因為講緊 daily bias 本身就係 long 啊嘛，再加上我哋暫時睇佢嘅 price action 都係做 long 啦，咁你見到呢度點解會拉呢個 Fibonacci 咧？因為講緊掂完呢個15分鐘嘅 CE 之後就有反應啦。咁我哋都可以畫一個嘅，跟住就係講緊，如果你想攞個精準啲入場咧，其實你都可以就喺呢一個 previous low 啦，就拉去呢個 high 嗰度啦。咁 expect 咧，我哋就做咩咧？譬如就喺呢一個位講緊618做一個入場啊，buy one 啊，跟住705做一個 buy one 啊，呢啲就 buy one 啊。咁跟住咧講緊譬如你 TP 咧就 set 邊度咧？咁就等佢有我哋再算啦。如果佢 fill 咗我哋 order。係啦，你見到呢一個位咧係 fill 晒我哋3張 order 啦，咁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繼續落去嘅啦，就係等緊譬如 TP stop loss 呢點樣 set 啦，咁呢度譬如就簡單咁示範一次俾大家睇啦。咁 TP 如果你中意嘅話，其實 set 係一啲關鍵嘅 key level 都可以噶啦。但係如果你唔想，即係你想一次過 order out 晒嘅話，即係出晒場咧，咁你通常就 set 喺一啲 liquidity 啦。但係如果我中意 take partials 嘅，咁譬如你咪 set 喺0.27呢個 level 咯，sell one 啦。譬如負1呢個 level 就 sell one 咯。跟住如果即係你唔中意呢啲咁，你呢度就 sell one 咯。咁永遠記得就係 set 喺嗰個關鍵價格嘅即係幾 pip 下面啦，即係0.5 point 下面啦。咁就盡量避免嗰個冇咗，即係冇得做一個你講緊即係 miss 咗呢個 TP 嘅位啦。因為講緊你見到其實呢度係 sweep 咗一個previous low，準備咗一個 turtle soup 啊嘛呢度。咁其實你見到佢會 expand 開去啦，所以我哋就睇情況做嘢啦。咁呢度 TP 就 set 晒，其實你 stop loss 都可以 set 埋嘅。譬如就係講緊最 basic 就係你成個 session 嘅 high low 拉一個 Fibonacci 啦，stop loss 就 set 喺譬如0.705呢個 level 啊，或者0.79呢個 level。咁你呢度講緊做一個大致上就係應該 total TP 就係做緊一個1:2.5左右啦。咁我哋就睇個情況啦，即係佢對價格有冇反應呢啲啦。咁就自己可以等待就得㗎啦，呢段時間，或者就係講緊呢度sell 咗咧，咁就 set 個 break even 咯。如果有呢個情況，我哋都可以留意下佢點樣喐啦。哦，咁 set 咗去咗 stop loss，咁唔緊要啦。咁我哋因為我哋做咗 top down analysis，咁就係講緊我哋做咗應該做嘅嘢。咁市場點都有隨機性，咁我哋咪唔緊要咯。我哋等待咯，或者係我哋要接受呢一個輸咯，因為唔係每一日都贏緊錢㗎嘛。我哋或者我哋可以再睇嘅，即係你講緊有冇一啲位可以入場，其實都可以嘅。呢一個位咧就係講緊。做咗一個 liquidity sweep 啦，跟住就係其實頭先咧佢係 hit 咗一個 Fibonacci 嘅 key level 嘅，但係佢 hit 咗0.79之後收咗有個 rejection 啦，下支 candle 係收喺上面啦，跟住其實呢度咧都有一個講緊就係 IFVG 啦呢一個位，咁其實我哋就可以做你當 second entry 啦，因為呢一支 candle 我哋就應該入㗎啦，譬如就係講緊。去到就係 confirm 咧，邊一個位 confirm IFVG 就係呢一個位啦，所以呢一個位我哋都譬如就係你講緊入翻我哋嘅 position 啦呢一度，咁 stop loss 咧就可以 set 低啲嘅呢一個位，就係因為我哋本身已經輸咗一單啦，當你呢一日嘅情況，咁我哋 stop loss 咪 set 低少少咯，就係講緊 IFVG 下方，咁你 TP 咧就可以 set 啦，譬如你講緊 set London High 呢啲位啊，或者就係講緊你中意sell 即係。take partials 嘅，咁你譬如呢度 set 一個 order 咯，就係講緊15分鐘嘅 high 啊，
咁呢度咪 set 咯。咁呢啲情況你就再睇啦，就知道睇下價格會點樣做啦。對我哋情況。咁你見到其實呢個 trade 都維持咗幾耐啦。咁通常咧去到呢啲情況咧，我哋 take 咗一個 partials 咧，或者係出場33%啦呢度。咁我哋就通常就 set break even 嘅啦。咁 set 完 break even 就再睇啦，即係佢會唔會對我哋個 London High 有冇反應咧？咁你見到幾 point 啦，係啦，咁最尾都 fill 咗個 order 啦，所以就係講緊呢度就係成個 top down 嘅 analysis 啦，就係重複一次啦，由 weekly 之後就去 daily 啦，4 hour、1 hour 呢啲咧就仲要 mark 一啲 key level 啦，即係 weekly 啊、daily、4 hour、1 hour 咧就攞嚟 mark 啲重要嘅 liquidity level。或者有冇啲 order block 呢啲啊，就好重要關鍵嘅一啲價格位啦。就通常啲人講之前個派就係 support and resistance 嘅 level 啦。咁15分鐘同埋5分鐘咧，就係、買一啲 low resistance 嘅 liquidity run 啊，即係 trendline liquidity 啦。或者就係有冇一啲 fair value gap 我哋等緊去 hit 啊，或者有冇就係頭先講嘅 trendline liquidity 啊，或者就係 fair value gap 有冇 IFVG 啊，同埋通常咧就係攞嚟 pre-market 嘅 analysis 啦，即係講緊8點去到9點半嗰陣個成個 market 做咗啲乜嘢啊，同埋有啲重要嘅位就係 key level 頭先講漏咗就係 London 啦，London。同埋 Asia 嘅 high low 啦，咁呢啲都要自己留意翻，就係呢度就係講緊個 liquidity 嘅 level 啦，即係重要嘅 liquidity level。important 嘅 liquidity levels 啦，跟住呢度5分鐘、15分鐘咧，就係留意啲 price 嘅 movement 啊，短期內。咁講緊1分鐘呢啲咧，或者你講2分鐘呢啲咧，甚至你想再落去嘅，你用30秒入場都好啦。咁呢啲咧，你就係攞嚟做一個entry point 啦，即係 precise 嘅 entry 啦。我哋講緊精準啲嘅入場啦。咁就係同埋 TP stop loss 就係盡量喺呢個 time frame 度 set 啦。但係因為你其實邊個 time frame set 都冇所謂，但係成個流程咧大概就係咁樣啦。我哋講緊。咁就係都係自己都係嗰句啦，心態上面管理好啦。即使頭先嗰度我哋見到 analysis 係跟翻我個 plan 去做嘅，就係講緊話有個 bullish bias，跟住 sweep 咗 CE 之後，我就做一個 entry，但係都係輸錢嘅，但係唔緊要啦。咁你管理好自己心態啦，唔好就好似頭先咁樣嗰個情況，你就 trade 向下啦，因為你個 bullish 即係你 bias 係向 bullish 噶嘛。或者你 bias 係向上噶嘛，所以你就跟翻順瞓翻自己 bias 啦。如果你有 analyse 到，咁就做翻第二個入場啦，sweep 完之後 IFVG 呢啲啦，咁都係一個好普通嘅入場啦。咁你見到第二個 trade 都係贏啦，而贏嘅錢咧係同輸嗰個錢咧，其實個位就係爭唔少噶嘛，即係你一定要對比翻你贏錢輸錢呢啲啦。因為我當你頭先嗰度就係講緊一單係贏緊4000幾，跟住頭先第一單可能就係輸緊1000幾啊嘛，所以呢個位就要自己留意翻啦，就係心態上面都要管理好啦，跟住 risk management 都要管理好啦。咁差唔多就喺呢一度啦，呢條片就係講緊 top down analysis 呢啲啦。咁有咩問題再揾我啦，係啦，就係咁啦，peace。